何鴻超教授紀念嘅助醫計劃咧，其實係同香港防癌會一貫嘅宗旨咧係好吻合嘅，因為我哋都係好想咧係幫助一啲嘅癌症嘅病人啦，同埋佢哋嘅家人喺遇到癌症嘅時候咧係得到最好嘅援助嘅。咁呢個咁嘅資助計劃咧，其實喺2006年嘅時候咧就開始。當時咧，因為何鴻超教授咧佢就過身啦，佢嘅家人咧好慷慨咁將佢哋嘅白金咧就捐咗俾我哋，加上咧我哋嘅副會長咧係何陳婉珍女士咧，佢咧係慷慨咁樣捐多100萬俾我哋咧，等我哋有成150幾萬咧就開始咗呢個嘅助醫計劃啦。咁呢個助醫計劃咧，其實就係幫到好多嘅病人咧，佢哋係因為喺經濟上面有困難，而就算咧係有一啲嘅標靶嘅藥可以幫到佢哋咧，佢哋都冇錢去買嘅。咁標靶藥咧，通常嚟講咧個效果係好啲啦，同埋咧令到個副作用係少啲嘅。等佢咧喺嗰個嘅治療嘅過程裏邊咧，係能夠咧係冇咁辛苦嘅。咁我都聽過有啲嘅病人講咧，就佢明明知道有藥醫，但係佢冇錢買藥喎，咁所以佢就即係好覺得好難過啦。咁因為有咗呢個嘅助醫計劃咧，就可以幫到佢哋咧係得到咧係最適時嘅一啲嘅治療。咁樣咧就係幫到佢哋全家人嘅，唔係淨係一個嘅病人嘅，因為嗰個經濟嘅壓力對個家人嚟講亦都係好大嘅。咁我哋咧喺過去咁多年咧，已經係幫咗咧係5000幾個嘅病人啦，同埋佢哋嘅家人啦，令到佢哋咧喺呢個嘅癌症嗰個嘅路途上邊咧係得到最好嘅一個幫助。我哋都好希望咧，我哋呢個資助計劃咧，繼續能夠得到咧係全個香港嘅社會嘅人嘅支持啦，能夠咧係持續落去嘅，因為呢個係十分之有意義嘅一個嘅服務嚟嘅。咁我哋咧係會繼續努力啦，係希望咧係幫到香港嘅癌症嘅病人咧，同埋佢哋嘅家人咧，得到咧最合時嘅同埋最合適嘅一啲嘅醫療咯。